不知不覺三系已經推出一段日子啦，由 M340i、330i 再去到320i，幾乎全線三系我哋都試過晒。最近香港仲引入埋最入門嘅318i，比起320i 咧平足10萬。究竟318i 抵唔抵買呢？開始之前提大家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另外仲有 Facebook、Drivers Club、IG， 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！究竟呢部318i 抵唔抵買呢？我哋首先要搞清楚兩件事先嘅。第一就係呢副2000 Turbo 行起上嚟會唔會好冇力呢？會唔會同320i 真係相差好遠呢？第二樣就係平咗10萬，配備方面會唔會齋到爆呢？咁我哋首先講第一樣先。318i 其實就係用同320i 同一副2000 Turbo 嘅。咁喺呢一度呢，佢就156匹，320i 呢就係184匹嘅。咁即係話兩部車個馬力呢，相差唔到30匹嘅喎。咁究竟現實揸起上嚟係咪 feel 到少咗30匹咁樣呢？我自己試完一輪，覺得反而唔係話真係30匹嘅分別，而係第一方面就係 M Sport 同埋 Sport 嘅唔同啦。咁呢個之後再講。第二樣呢，就係個氣氛上嘅分別啦。三系我哋頭先都講過啦，都試咗咁多部，三部車個定位係好清晰嘅。330i 呢係好戰鬥格嘅，哇好亢奮啊揸落去，同埋有一個點你係會覺得哇係呢個點啦，係一個爆點嚟嘅。咁但係320i 呢就係一個溫和少少，但係都係 sporty 啲嘅版本。咁嚟到呢一部318呢，比較斯文啲啦，佢唔會好似頭先嗰兩部咁，你會覺得哇有一個爆點，佢冇嘅。但係佢一路行咧都係好 smooth 好順暢嘅。但係你話會唔會唔夠力呢？大家都知啦，大帽山好多上上落落啦，好多彎啦。部車如果冇力呢，你喺大帽山其實就真係見真章嘅。喺大帽山上面，佢嘅表現係唔差嘅。佢有翻寶馬一貫嘅味道啦。咁我哋成日都話寶馬好好揸喎，好有駕駛感喎。其實具體講係咩呢？就係一種好聽話嘅感覺咯。聽話唔係話好冇樂趣喎，而係話你扭咗，你會知道佢扭幾多，所有動作無論係傾側啦，又或者係加速減速都係 predictable 嘅，好 sensible 嘅，就係呢種好聽話嘅感覺，你會覺得你係操控緊部車，你係 command 緊部車去做任何嘢嘅。因為頭先 Edmond 都有揸過啦，我訪問佢，你覺得呢副引擎點呢？佢就答我好油，唔係好油膩嘅油啊，係好溫柔嘅油啊，因為一路揸車嘅過程，呢部車係真係好 smooth 嘅，同埋我都要補充翻少少資料啦。其實上一代寶馬三系咧都有318i 嘅，咁但係上代就係用一副1500cc 三氣缸嘅 turbo， 咁馬力就得130幾匹嘅啫。咁所以話嚟到呢一代，其實佢個馬力係上升咗15%嘅，氣缸都多咗一個啦。第二樣嘢就要講下 Sport 同埋 M Sport 嘅分別啦。咁我哋之前試嗰啲三系咧，330i 啊、320i 都係 M Sport 嘅版本嚟嘅。咁呢一部咧，佢係 Sport 版。之前我哋同事姚子豪先生咧，佢喺320i 個測試報告度就提到啦，320i 用嘅 M Sport 版咧，其實感覺上好似有啲太蹬太跳嘅。一來佢嘅馬力好似唔需要用咁強嘅避震去撐住啦，二嚟就係 M Sport 本身佢係會用 M Sport 嘅懸掛啦，同埋佢會將個車身咧降低10mm 左右嘅。咁今次試呢部318i 咧，佢用到 Sport， 我覺得係都幾貼近佢成部車嘅定位嘅。之前試過就算係即係118i 嘅 M Sport 版啦，咁當時我都覺得嗰個 M Sport 個懸掛嘅調校係真係有啲太過跳嘅。咁嚟到呢一部車身大啲。咁但係舒服好多咯，我覺得係啱日用多啲嘅。就算快揸咧，其實你又唔會覺得佢撐唔住咯。所有你左轉右轉一啲傾側嘅嘢都係好合理嘅，全部係預測之內，你完全知道自己同埋架車係做緊啲咩，好似真係同你傾緊偈咁樣嘅。其實講真啦，日常揸車有幾多路真係好似大帽山咁樣成日上上落落，下下都好勇鬥狠咁樣衝住佢啊！我頭先試過靜止起步啊，或者斜路上面收一收油再比咧，其實呢架車都冇一種好吃力嘅感覺嘅。甚至如果你覺得引擎太過溫順嘅話，可以用加減波，即係譬如你突然間想加速，你咪拖低一個波咯。咁雖然呢一部係冇 pedal shift 啦，可能對有啲人嚟講係好大嘅缺失嚟嘅。咁但係我覺得
始終呢架車嘅定位咧，就真係唔係俾你攞嚟時刻咁樣去劈嘅，真係日用居多。當然你閒時突然間想快一下，或者燈位標出去快過前面個的士佬嘅，咁係冇問題嘅，我覺得。咁不如都輕輕講下呢部車有啲咩對手啦。咁我而家以 spec 嚟講咧，其實香港呢部車咧係冇對手㗎，因為呢一部車個輸出係 tune 低咗嘅。譬如你話 C Class 啦、A4 啦，其實佢哋嘅輸出咧係同 320i 對打嘅。呢一個價錢嚟講，亦都係冇其他選擇啦。其實我自己未揸過嘅，咁頭先就訪問過 Edmond 啦。咁呢一部車咧會係比較駕駛向啲嘅。咁當然唔係話你會覺得時時刻刻都係好辛苦、好蹬咁樣啦，唔係呢個意思，而係頭先講嘅所謂操控嘅感覺啦。同埋呢一部車揸上去咧，你唔會覺得佢好重、好笨重嘅。C28咧，可能行呢段路會稍為比呢部辛苦少少，會有多少少重啲嘅感覺。但係行 highway 嘅時候，C28咧反而就會係舒服啲啦，因為始終趟平路面嗰方面會比寶馬可能做得好啲。咁 A4 咧可能就會同呢部會相似多啲啦，都係舒舒服服咁樣嘅。咁但係個駕駛感咧就冇呢一部咁重咯。啱啱就講咗好多引擎上嘅嘢啦，但係唔係個個都淨係關心性能噶嘛。咁而家就要講下大家都好關心嘅配備啦。相差10萬，究竟318i 比320i 少咗啲咩配備呢？經過我明查暗訪，原來兩部車嘅基本配備咧係8-9成相似嘅。譬如話兩部車咧都有 LED 頭燈、天窗、前座 Sport Seats、手機無線充電、後拍鏡頭。Infotainment 咧兩部車都係用 Live Cockpit Professional 嘅，即係10.25寸 touchscreen 配12.3寸標板，就唔同之前試過118i 嗰隻渣少少嘅版本嘅。咁講完一樣嘅嘢，就要講下有啲咩係呢部車冇啦，就係 M Sport Package。譬如話呢一套包圍成套都唔同㗎啦，呢一部睇落去就冇咁惡啦，門檻位啊、軚盤啦，同埋車出面咧有啲部分原本有 M 章嘅位，呢部車都冇咗，或者係變咗做 BMW 嘅字嘅。車尾320i 咪有條小鴨尾嘅，呢一部車都係冇嘅。320i M Sport 前後胎唔同闊度，318i 咧就4條胎都一樣嘅。頭先啱啱講過，雖然呢部車冇直接嘅對手啫，循例都要同大家交代下價錢嘅。C28而家賣緊45萬1 ，A4 咧賣緊45萬8，咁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呢一部318i 38萬8嘅價錢，你仲可以考慮啲咩車呢？其實就真係好多嘅。如果你唔計車型，譬如你想買 SUV 啦，日本7座嘅，你可以買 CR-V 38萬有找。你中意電車嘅，你可以1換1買 Model 3 33萬。甚至你中意跑嘅，你咪買 GTI Performance 咯。不過而家呢一刻賣晒就35萬。不如你哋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你覺得呢部車抵唔抵啊？